好，今日咧又係 Aldi 3磅3 Too Good To Go 啦。咁咧睇下今日有啲咩先。好，首先睇下呢度。嘿，呢度咧有2包羽衣甘藍，係啦，2包。跟住一個沙律菜，呢隻係有醬嘅沙律菜。跟住有個椰菜，好，呢個咧係一個noodles， 係一個雞肉甜辣嘅 noodles。跟住仲有一個醬啊，呢個有粟米同雞嘅一個醬，又係有上次呢一個醬，上次俾咗阿仔咧，我嚟點薯角，佢覺得好好味。好，仲有呢份雞嘅肉，好啦，睇下先。跟住咧有啲水果啦，咁有西瓜。呢個係提子、蘋果，仲有啲菠蘿。咁呢度咧有2份，係啦，有蜜瓜、哈密瓜、菠蘿，仲有 mango 芒果。好啦，跟住仲有一包好大嘅菇。好，跟住仲有啲生果，就柑啦，同埋牛油果，有4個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係今次嘅 Too Good To Go 啦，都唔錯啊。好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